弄得啦。咁就跟住睇下先，攞手磨機。你攞齊隻嘢先。係啦，攞到得啦，就咁可以啦。我哋就喺嗰度做一個訪問先。好，咁因為可以駁住落啊嘛呢條村。可以。入面咯，揾個地方睇下，你哋覺得邊度好啲？睇住腳得啦，你睇住。睇住啊，睇住。揾個位坐低咯，喺入邊開咗個頭先咯。咦，屋都拆埋喎，上次你係未拆屋噶喎。係喎，拆埋添咯間屋。我諗佢應該考古咧，可能掘到嘢要拆喎。我見到佢入邊一個個窿啊，呢啲係啦。係啦，呢啲就佢哋考古掘嘅嘢嚟嘅。咁你見呢種深度啦，就應該係明代、清代嘅嘢嚟嘅。佢掘咗啲咩出嚟啊？呢啲石頭咯，就係當時嘅建築物。哦，當時嘅建築物。當時嘅建築物。咁你見到係啦，你見到呢啲係應該幾百年嘅啫，未到上千年嘅。咁佢入面有啲仲歷史耐啲嘅。佢掘到好深㗎，有啲係掘到好深，佢應該掘到有墓。有墓啊？應該有墓，啲古墓啊、漢墓啊嗰啲咁嘅。好啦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窮遊廢墟頻道。咁今日我哋特別啲，唔係去廢探，唔係去靈探。雖然我哋嚟到廢墟，但係唔係廢探啊嚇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邀請義工啦，咁就去同佢一齊去餵貓餵狗，咁就去咗一啲將會發展嘅地方，政府收地嘅，咁就去餵啲流浪貓狗啦。咁我哋就介紹下佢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我叫不義之士啦，咁我就係住喺北區嘅義工嚟嘅。咁平時比如話可能夜晚啦，我就會出嚟餵下流浪貓、流浪狗啦。咁打風落雨，我就會做義載啦，咁車啲街坊翻屋企啦。咁就喺北區都有好多街坊都認識我嘅。你有個名嘅喎，好特別嘅喎。咁我啲朋友平時就叫我做至尊寶嘅。至尊寶，至尊寶係咪周星馳嗰套戲嗰個至尊寶？係啦，因為我比較中意呢個角色啦。咁我同啲朋友都係介紹至尊寶嘅。咁點解會咁講咧？咁因為我就好中意呢套電影，我 loop 過好多次。咁啲朋友成日喺我口中有聽我講，就不斷叫我呢個名，由細叫到大㗎啦。咁你女朋友係咪阿朱茵啊？女朋友唔係朱茵，都唔係紫霞仙子。至尊寶，我想問下你當初係因為乜嘢驅使你去呢啲地方餵貓餵狗做義工？因為我自己本身好中意小動物啦，咁我就發現我居住嘅地方附近呢度收地啦，咁就應該會有好多小動物需要去睇下點樣照顧啊、收留啊嗰啲。咁就有一晚過到嚟諗住餵下小動物嘅時候啦，先發現原來好多屋啊或者倉庫咧，人就走咗啦，小動物啊、貓狗啊嗰啲就留低晒喺度。咁甚至乎有啲係綁住啊、韞住啊嗰啲。係啦，好凄涼咯。係啊。咁你見到呢啲情況，通常會點樣去做？呢啲時候通常我會睇下會唔會好危急啦，會一般就call 消防啊，或者可能揾警察啊。再唔係嘅話，如果真係危急得好緊要咧，咁我就會選擇自己不如試下擒入去啊、爬入去啊，睇下點樣救咗啲小動物出嚟先咯。唔怪得知頭先佢特登都要攞住一個工具入嚟啦，就係平時咧我嚟。係啊，咁就有時候如果啲比如話貓狗韞住喺籠入面嘅，咁冇鎖匙我就會解開佢咁樣。我明白啦。呢個動作係啲地盤認可你去咁做嗰個？係呢度收地嘅一間公司啦，咁就主動聯絡我去話睇下會唔會有啲小動物需要拯救啊咁樣嘅。咁其實呢間公司都好好啊，容許你咁樣做。係，唔係都要對佢100%信任啦。係啦，即係對你100%信任。係啦，咁會唔會遇到啲乜嘢阻滯？阻滯嗱，有時候就可能比如話夜晚我先出嚟呢度睇啲貓貓狗狗嗰啲啦，咁就會試過遇到有差人啊。遇到有白粉佬啊，或者可能遇到啲村民有咩誤會啊，咁呢啲情況，我都會試過遇到啲村民有咩誤會，有冇爭執啊？通常就冇爭執嘅，咁我一般就會解釋我係嚟做啲咩啊，咁好多人都好體諒啊，好諒解咁樣。咁警察咧？警察我都會同翻佢哋講我嚟做啲咩啦，咁我喺呢一區
做過啲咩啦，咁同埋會同翻佢講話，我係聯絡過邊間公司嘅邊個人，咁佢哋批准我哋入嚟嘅。第一次咧參加呢啲救援啦或者服務嘅時候咧，最深刻嘅印象係啲咩咧？好啦，咁我第一次參加呢啲救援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啲火災嚟嘅山火，咁就其實離遠已經見到有山火㗎啦。咁當時消防員嗰啲未到場，咁就叫做盡量睇下有冇啲小動物啊需要幫手咁。咁其實最尾都係得啲貓貓狗狗啊，或者可能野豬啊嗰啲，咁就未至於話去到受傷嘅。咁但係你話最深刻咧，就係試過曾經遇到有狗俾蛇咬，咁我哋就好危急嘅情況下，就揾到啲其他機構去幫手醫治啦。半夜3更嘅時候，係。咁當時你都唔驚噶咯喎，冇得你驚噶啦。冇得驚噶啦，當時候。係啊，明白。咁你做咗呢個義工活動之後啦，對你自己嘅生活習慣啦，同埋價值觀啦，有啲乜嘢去改變咗咧？嗱，價值觀都有好大嘅改變嘅。咁曾經因為我自己做生意啦，咁就滿身都係銅臭噶啦，每一日瞓醒就係同錢打交道噶啦。咁去到我餵小動物去幫人幫啲小動物之後咧，咁就改變咗我嘅諗法嘅。咁就我會覺得我幫到人係一個榮幸嚟嘅，即係施比受更為有福啦。至於生活習慣有冇改變到咧，就平時夜晚呢啲時間咧，就喺屋企篤手機啊、玩電腦啊咁嗰啲時間，咁就多咗出嚟啦，咁不如出嚟幫下啲小動物啦，餵下啲貓貓狗狗啊咁樣咯。好有意義啊！好有意義。咁我想問咧，你覺得咧，如果一般嘅市民如果真係想幫忙啦，除咗捐款之外咧，咁其實仲有啲咩實際行動可以做到咧？比如話，如果想幫手嘅話，定期捐下糧啊，捐下食物啊、罐頭啊，諸如此類啦。咁就同埋，如果見到啲受傷嘅小動物，如果自己處理唔到，就即管聯絡下，睇下會唔會有啲附近嘅義工組織啊，上網求助啊咁樣啦。咁應該相信好多熱心嘅香港人都願意幫手嘅呢啲。如果你去餵貓狗或者救貓狗嘅時候啦，救援失敗啦，會有即係對你有啲咩挫敗感？曾經試過救咗啲貓仔翻嚟啦，咁就最難嘅嘢就係揾領養。最後係因為揾唔到領養，而呢堆貓仔係要交到去一個唔正規嘅人嘅手上面，最尾就係累死咗呢堆貓仔嘅。明白。係啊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遺憾啦。係啦。所以我哋即係有啲動物啦遺棄咗咧，我哋都要真係諗過度過，究竟交俾咩人或者機構，真係要做足功課先至好交。其實應該咁講啦，係養貓狗之前都要諗清楚你嘅對佢嘅責任。係，因為養寵物係一生一世嘅責任啦。冇錯。佢哋冇得選擇㗎喎，佢哋嘅一生其實就係喺你哋人類、你哋主人去選擇控制佢嘅一生，但佢嘅一生係調翻轉冇得選擇邊個係成為佢嘅主人咯。冇錯，所以寵物真係好凄涼。係。如果咧遇到動物死亡嘅話咧，咁點樣處理㗎？嗱，一般如果我遇到動物死亡咧，咁我通常會有2個求助嘅。咁一個係呢個阿文哥啦，咁即係無涯關愛組啦。咁係啦，出名嘅。另外一個就係呢個叫浪浪送行者啦。咁呢兩邊組織都會有幫我去接收呢啲屍體嘅。係啦。我哋曾經都試過揾個文哥，係我揾個愛心滴滴啦。你又知唔知道愛心滴滴？有聽過。係啦，愛心滴滴都幾好嘅。我哋可以都好感動。係啊，我可以介紹俾你咯。可以啊。係啊。好感動，一班香港嘅的士司機，佢哋自發性咁樣去，一收到電話啦，咁啊即刻可以好快咁樣去到你發現浪嘅地方啦，進行呢個救援嘅。佢哋真係好好。同埋佢哋之後仲會拎去亞棍屋，跟住火化啦，仲會俾翻啲片同埋相我哋睇，好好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同阿至尊寶去前面睇嗰3隻狗狗。至尊寶話咧，其中有隻狗咧受咗傷，咁而家就揾下受傷嗰隻狗狗啦。係。咁啱啱就行咗入去嘅，睇一睇佢哋。咁呢度啲倉全部都收晒㗎，呢啲攔起晒嘅都收晒㗎啦。呢度係準備收嘅，準備㗎啦。咁就啱啱走咗入去嘅。
見唔見啊？喺度兩個，長毛嘅嗰隻，係長毛嚟㗎，唔係長毛嚟㗎，唔係長毛嚟。長毛唔行過呢邊嘅。喺邊度放糧啊？你通常點樣？喺邊度放糧啊？放糧咧，佢前面嗰度有個回收場嘅，咁我會放喺佢個貨倉門口嘅。去睇一睇咯。我見佢哋捐咗出去，咁啊，我諗佢應該翻去自己啲糧嗰度嘅啫。好，知道。好，沿路出翻去，我哋行過去佢個貨倉度。係啦，佢哋就住呢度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就撈咗啲糧落去啦。係啦，咁就餵呢兩隻狗啦。一隻做係咪？就暫時一隻。兩隻，佢仲有隻女喺度嘅。哦，登記。或者平時你嗌佢就出嚟。係啦，嗌佢知我嚟，佢就擺低啲嘢佢。咁就呢啲以防萬一，我唔記得帶糧俾佢哋嘅啫。咁啊水啊，琴晚先加嘅。咁即係呢啲擺喺度都冇人喐㗎喎。擺喺度都冇人喐㗎啦。即係過年前擺到而家啊。過年前擺到而家，咁呢啲倉咧，你見鎖晒，基本上都冇人再翻嚟啦。好。翻嚟，長毛。長毛，哇，好乖喎佢，長毛，女仔嚟嘅，乖。咁就糧就擺低咗俾佢啦。佢應該唔食呢隻，咁我就開第二隻俾佢。我過去攞啲罐頭先，可以同佢玩住先。好，咁佢攞嗰隻。長毛，喂，長毛，聽唔聽？好大條狗地，過去揾翻佢，佢認得。主要要餵佢食嘢。佢哋通常第二日好多時候就因為有野豬啊，好多時候啲糧第二日係俾野豬食晒。咁所以我就堅持每晚都嚟一嚟咁樣。咁佢哋兩個其實有兩家人養佢哋嘅，但係兩家人就淨係俾廚餘嗰啲去，咁所以就我話不如我嚟餵啦。入邊仲有一隻嘅，仲有一隻嘅，夜少少會出嚟嘅。我真係都會收到過嚟呢度喎，收到。有講過收入嚟，但係唔係年底嘅事咯。咁啊，啲罐頭都係啲街坊捐過嚟㗎啦，有啲有愛心嘅，咁就周不時咩罐頭都會捐下咁樣。咁就冇話咩特定牌子㗎啦，食得飽就冇要求。我呢隻長毛好乖喎。係啊，佢好肯俾我嘅。佢直頭一見到你架車嚟就跟喎，認到啦。餵到喎。餵咗佢好耐㗎啦。你餵咗佢幾多年啊？我見佢嘅時候，佢就兩隻手板咁大隻，到依家唔知啦，好長嘅時間。兩隻手板咁大隻。係啊，兩隻手板咁大到依家。我唔怪之佢認到你啦。咁啲野豬會唔會襲擊佢哋？頭先細佬就俾野豬襲擊過咯，佢喺頸嗰度損咗嘅。咁我餵藥餵咗一段時間㗎啦都。長毛。過嚟。過去玩啊！玩啊！有人摸佢啊，係啊，長毛，乖喎長毛。咁佢哋人就走咗啦，留低好多貨喺度嘅喺度種。係喎，有一隻喺入邊。係啦。咁呢度啦，呢隻貨櫃我一般就擺定啲糧啊、罐頭啊嗰啲喺度。
俾佢呢度個負責人有個姐姐會翻嚟餵嘅。哦，啲糧就喺晒呢度係啦，罐頭啊，仲有啲狗糧啊，咁等佢餵佢3隻狗啦。嗯，係啦。即係有人負責幫你去餵㗎啦，你擺低啲糧。佢呢度本身喺度經營呢個地方嘅老闆會嚟餵嘅。哦，見到地下好多罐頭啊都，係好多啊呢度。咁我就定期擺低啲糧俾佢哋啦。我哋入去要唔要入去探一探、望一望？望一望啊！咦，至尊寶帶我哋探廢喎。可以嘅，望下。咁呢邊係佢哋嘅廚房啦。哦，睇一睇啊，佢廚房都乾淨嘅。佢呢度以前係回收場，所以就剩低好多嘢攞唔走噶啦。冇人住噶啦，已經。但係都可以成為啲狗狗避下雨嘅地方啦。如果暫時都仲安全啦，呢度未至於話收地好嚴峻。呢桶水係阿姐姐留嘅，姐姐留嚟專登俾狗飲。哦，幾好好啊！再將個板冚住，驚污糟啲水。好錫呢3隻狗嘅，但係佢奈何自己都冇辦法帶走佢哋。即係佢搬走咗㗎啦。佢搬走咗㗎啦，呢個倉庫咁就，但係佢每一日都會翻嚟嘅。好，我哋入埋去倉庫度睇一睇佢剩低啲咩啦。好，都係入去探下肺啦。咁我哋好要做，離不開先。點樣入去咧？我哋好似跨過架車會簡單啲咯。好，得唔得？得。O 唔 OK？ OK。好啦。好大，好大㗎呢度，咁就收地啦，荒廢咗啦，咁佢就剩低好多貨喺度嘅。佢每一日都翻嚟咁啊，照顧啲狗，咁就雖然啲貨佢話攞唔走㗎啦，擺住喺度先。係咗。係啊。佢連呢啲下邊一包包呢啲都全部攞唔走，佢話呢啲都係新嘅，成箱喺度添。係喎。呢啲係咩嚟㗎？滴露消毒啊。係啦，成箱擺咗。消毒劑。攞唔到。消毒劑啦，咁啊就係物資嚟嘅呢啲。係好多箱。好多箱。跟住我哋繼續入去啦，佢貨台上面全部都係。好。啱。好，小心。上面好似有燈。太陽能。咁呢度都仲有好多唔知咩嚟嘅電池殼啊！而家係啊，電池殼啊。好，睇埋呢邊，氣炸鍋嗰都有啊。氣炸鍋。好啦，咁阿姐姐自己有時買啲豬頭翻嚟餵狗啦，呢度糧啊。阿姐姐其實都好有心，我真係仲佢好錫呢3隻狗嘅。係咯，仲翻嚟。係啊。但係點解佢哋唔食嘅咧？3隻狗都老嘅，食量唔大嘅，只係有食嘅。食濕糧多，濕糧乾糧食得唔多嘅都係。上咗年紀可能。係啦，始終上咗年紀啦，咁就留低好多貨啦，箱都未拆，唔知係咩嚟嘅。咁好，我哋繼續睇埋入面啦。佢仲有好多機器啊，嗰啲喺度。係喎。留低咗好多嘢，全部都攞唔走噶啦。佢話係無能為力啊！無能為力啊！因為佢哋通常都係上公屋噶啦，佢哋係啊，咁啊逼收地逼得太急啦。咁佢話根本啲貨就賣唔切，走唔切。呢啲機器擺晒喺度，雖然唔知係咩嚟嘅。就係好嘥呢啲嘢，爛銅爛鐵賣咗佢都好啊。係啊，全部就賣爛鐵，但係有啲難啦，咁大件係要拆嘅呢啲。係。
即係佢哋夜晚都唔會有人喺呢個 area 度。夜晚冇人噶啦，基本上呢度已經係叫收咗地嘅，只不過阿姐姐佢唔走，佢堅持要養埋3隻狗咁樣。佢住好遠嘅，佢住觀塘嘅，專登每一日搭車入嚟。有感情。係㗎。行上課台睇下咯，課台上面都仲有好多嘢。走得應該好急啊，真係。你睇下，其實都係濕紙巾嚟㗎喎。濕紙巾。哎呀，連呢啲都攞唔切啦，賣唔出。賣唔出啊！唔知會唔會好似出口嘢咁喎。唔知會唔會過咗期添啊？2024年啦。24年。Expire date 7月7過咗啦。有啲電子零件啦。係咯，電子零件，好似個 mon 啦。係咯 ，L 佢嗰啲。即車都有，機器冇啦，呢度空曠嘅紙皮啦。哇！真係咩都有啊！咩都有，執唔切，執唔切㗎啦。接台咧，化妝品嚇，係咪化妝品啊？係啊，mask。佢應該咩都做下，應該好大路。好啦，好，輪到落翻去。好，咁啊，頭先啱啱睇過3隻狗都冇話有烏蠅蟲啊，成啊，未至於好嚴重。咁呢個我可以聽日朝早等阿姐姐翻嚟嘅時候，叫阿姐姐捉住佢慢慢睇。即係呢一個 area，你都係入嚟睇一睇個3隻狗，放低啲糧。係啦，糧就見佢有糧喺度，咁我就唔使 refill 俾佢啦。如果通常唔夠，我就擺低多少少罐頭啊、狗糧、貓糧啊咁擺低俾佢哋。鑊都有，係喎，呢啲鑊好嘢嚟嘅喎，呢啲鑊好嘢嚟嘅，露營一流嘅係，真係乜都有嘅，真係乜都有。好啦，我哋出翻去，好，出翻去。我呢格嘢應該仲喐得嘅喎，我諗純粹壓喺度嘅啫，佢應該係想壓住個門口唔俾人入啫。呢度可以開到嘅，入到去嘅。哦，係喎，開到門入去嘅喎。我哋入嚟啦，乖，佢叫 Lucky。佢本身知道自己個名叫 Lucky 啊？係啊，佢主人講嘅，我揾到佢主人。Lucky。咁呢個就佢哋主人原先住嘅地方。呢邊仲有一隻係喎，仲有隻會糊啊，係咪啊？唔係佢仲有一隻老啲嘅一齊嘅。哎呀，呢隻好靚喎！係啊，佢呢度有個清潔姐姐咧，每一日就會俾嘢佢哋食，有水有糧。Lucky，呢隻俾唔俾摸㗎？呢隻試下睇下俾唔俾摸，可以入去探一探佢間屋嘅。啊，有一隻喺入邊。係啦，佢人都走得好急嘅，佢基本上好多嘢都冇執到。乖啊 ，Lucky， 唔好咬我啊！唔好咬我啊 ，Lucky。會咬人嘅咩？會啊，唔知啊，唔熟佢哋啊嘛。哦，兩隻都好老噶啦。呢隻都好老啊，呢隻都好老噶啦。掂？啊，呢隻你又唔驚佢喎，反而。其實我兩隻都唔驚。哦，好，我哋可以探下佢間屋啦。入去。咁啊，佢都走得好急嘅，佢話衫啊都全部執唔切嘅。又係俾人攀走嗰啲啦。地政處趕走。走得好急咯！呢啲紅木家私靚嘢嚟嘅，都未執得切，佢都攞唔到㗎，攞唔到啊！睇下樓上啦，樓上都冇嘢嘅。樓上
好新淨啊！間屋都之前咧，我就會呢啲收地啦，逐家逐戶咁爆門入去睇啦，就發現試過幾次咧，有小動物係韞住咗嘅，或者即係仲係綁住啦，人就走晒㗎啦，可能餓咗好多日，瞓咗啲屎上面嘅。咁就自從呢條村係咁之後，我就會決定爆埋隔離村，咁逐家逐戶去埋，係啦。你睇下啦，起碼啲廁所呢啲唔會有貓貓狗狗。有鹽蛇、蛋膠，係喎，但係講住開呢啲地方，喂鹽蛇打交啊！你有冇見過啊？鹽蛇打交，走咗啦，走咗啦，走咗啦，得返一條。打交。咁佢呢度都有貼咗紙嘅神召會到訪通知，咁話俾你聽要拆啦，邊個女士，咁揾邊個姑娘聯絡，有社工隊，1月27號嚟過。好，咁我哋繼續睇下佢間屋啦。佢呢間屋好大嘅，電筒都仲有留低喺度。有棵桑樹喎，係喎，桑子喎，食得㗎呢啲，食得㗎係啊。頭先條鹽蛇喺度，係喎，走咗出嚟。兩隻，仲有隻喺度。好啦，呢度係後門嚟啫。嗰啲桑梅好靚添。係啊，桑梅係食得嘅。好靚。咁我哋去對面，係啦，對面村貓嗰度。好得 ，OK。咁呢幾隻係佢主人攞唔走啊，全部都係同一個主人嘅。咁佢就因為上公屋，佢話得200尺地方，我攞唔到啲狗走。就算係佢都唔可以攞上去公屋啦。係啊，唔俾養狗。係啊，所以就幫佢揾緊有冇地方收留。咁就有個船廠喺青衣嘅，咁就話可以收留2隻老狗，但係要睇一睇。佢就話過幾日覆實我。咁就盡量幫佢哋揾主人啦。咁你就負責車佢哋過去啦。到時人哋真係要就車佢過去。咁雖然唔熟啦，有啲惡啦，到時都要揾人幫手噶啦。摸下得唔得？摸下，唔准糊我噶。好乖喎你。咁就佢都有嘢食嘅，有水有糧，咁就唔使理佢啦呢啲。咁跟住就 check 一 check 阿姐姐嗰度夠唔夠水同糧俾佢。全部都係同一佢哋養嘅，都可以陣間留少少狗糧俾佢哋。有貓糧啊、罐頭啊，入面都仲有啲醫療用品啊，咁留低俾阿姐姐。呢啲都係狗糧嚟嘅。係啦，咁我留低呢啲俾阿姐姐，等姐姐餵啦。每一晚其實有時候，如果有人可以幫下手餵，咁就擺低啲糧俾佢，咁我就慳好多時間。希望有人幫到你做呢一樣嘢啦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就每一竇搞半個鐘，我就天光噶啦。嗰隻過咗嚟喎。係啊，肚餓啦。你要縮㗎。成日都留少少糧俾佢哋啦。你要自己走㗎啦。你哋個碟喺邊啊？喺度有糧嘅係咪？爆缸你都有糧啦。你要自己走。有糧嘅，咁我加少少肉俾佢哋。咁就呢啲就係啲燒臘檔留俾我嘅，咁就我翻屋企已經用水洗過噶啦。係啦。咁就有煲肉啦，咁呢啲係啲附近燒臘檔啊、街市嗰啲留俾我嘅。咁呢啲咧，我喺屋企已經用水洗過噶啦，熱水過咗2-3轉水。咁呢啲啊，今晚通常攞嚟餵狗啊咁樣啦。咁咩都留啲俾佢哋啦。呢度一路咁收上去。一路咁收上去啊！呢度基本上就金門有講過話係大發展嚟嘅。咁就但係暫時未知會係起咩啦。係啦，過嚟！
我擺低喺呢度。哎呀，擺低喺度俾佢哋得啦。咁上面仲有幾多戶人？有冇養狗養貓嘅？嗱，呢度入面咧仲有條村嘅，應該仲有成十幾戶人喺度嘅。咁但係未收到佢哋嗰度，所以未走住。哦，好，咁我哋過去後面對面，好。嗰邊就嚴峻啲嘅，嗰邊係。至尊寶，其實咧，我點解今次我哋窮遊廢墟團隊去訪問你咧？其實咧係機緣巧合之下咧，我喺 Facebook 啦，咁我碌下碌下，咁就見到你個不義之士嘅 Facebook 專頁啦。咁我見到你去餵貓狗，我覺得好有意義，即係你係付出咗你自己嘅時間，你嘅金錢，你嘅人力物力啦，咁甚至乎你係揸住架車周圍去呢啲收咗地嘅地方，或者係倉嘅地方去餵啲流浪貓狗，甚至乎我頭先即係我哋都跟咗你去餵貓狗啦。咁我見到你係有人養嘅狗，佢哋你都知道佢哋嗰啲狗係食緊啲乜嘢，係食緊一啲唔健康嘅嘢啊，甚至乎係垃圾啊。咁你就直情係揸住架車去到目的地，然後就俾啲貓糧狗糧去餵佢哋食，甚至乎有啲可能係主人留低咗啲貓狗喺度啦，你甚至乎係一排排嘅貓糧，一袋袋嘅狗糧擺喺度，等佢哋翻嚟去餵。咁我覺得你做緊嘅嘢啦，係好有意義。咁因為我自己窮遊廢墟，我哋團隊都有去餵貓狗。咁所以我見到你做緊同一樣嘢嘅時候，我亦都好欣賞你，好有共鳴，同埋好尊敬你做緊呢一樣嘢。因為其實我哋去呢啲廢墟，或者去呢啲咁嘅見到呢啲貓狗啦、流浪貓狗，其實你去嗰啲即係大機構，不在話下啦。大機構咁佢哋有人捐錢啦，有人捐糧啦，但係你係私人嘅，你係自己一個去做，好低調，好低調啦。同埋你亦都即係我哋頭先見到你去到一個貨倉啦。咁啲狗狗直情係跟住你，係見到架車咋，全部狗仔係跟住你架車啊！係啊，同埋好感動咧。佢話啲狗狗係由 BB 咁細隻，2隻手板大，只係睇到佢哋咁大隻，咁大隻。咁你已經係即係我係好欣賞你，所以我特登喺 Facebook 嗰度 PM 你。我唔係用我窮遊廢墟嗰個專業 PM 你，我係用我自己私人 account 去揾你。咁你亦都好快覆我啦，同埋亦都好信任我哋，即刻同我哋接受呢個訪問啦。咁好多謝你先，好多謝你。係啦，拍呢一個特輯，只係想大家去關注你一個人去做義工，想多啲人，加入認識不義之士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有意義。希望多啲唔同嘅觀眾啦，或者睇我哋節目嘅人，可以私底下揾佢個 Facebook 專頁啦。咁佢個 Facebook 專頁咧，我哋亦都係會喺呢條片嘅片尾，會 cap 張相出嚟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喺 Facebook 度 Messenger 聯絡佢，點樣去俾啲貓糧狗糧佢啦，或者點樣可以協助到阿至尊寶啦，係啦。咁呢一樣嘢我哋嚟緊窮遊廢墟都會去協助至尊寶去做呢啲咁嘅嘢，咁甚至乎我都聯絡咗我 partner 阿民間博物館阿斌仔去捐啲貓糧俾你啦，係啦，咁你都接收咗佢啲貓糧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嚟緊都會有一啲貓糧狗糧去俾你去協助啲流浪貓狗，咁希望你繼續做落去，好係啦，唔好放棄，因為呢笪地方對我嚟講實在太遠，因為你都知我住邊，因為我哋冇可能日日揸架車，只係我哋只係可以出到力，或者出到個心，你去負責去做呢樣嘢嘅啫。係啦，加油啊！
加油！至於我都見到你咧，其實咧你啲手嗰啲咧都好多傷痕啊嗰啲啦，咁其實都係咪啲有時去捉小動物啊，即係可能佢受咗傷啊，要幫佢洗傷口，佢掙扎嗰啲整損嘅。頭先我見你好細心啦，見到啲狗狗咧，呢隻有咩傷啊，呢啲有咩傷咧，你都好細心咁樣睇翻佢哋咩傷勢咯。真係好有愛啊！係啊，十分之有愛。好多謝阿至尊寶今日接受我哋窮遊廢墟嘅訪問啦。係，希望大家亦都會留意不義之士 Facebook 專頁佢嘅動向啦。係啦，咁我覺得你同我哋嘅活動都好有密切嘅關係。咁你係去雖然入廢墟係去餵貓狗啦，但係我哋去廢墟係去廢探啦，所以我哋窮遊廢墟啦，係啦。咁希望你嚟緊都會同我哋拍多2-3次啦。好啊，好嗎？好啊。咁我都可以跟住你去餵下啲浪浪啦，同埋你亦都可以跟住我哋去窮遊廢墟啦。你亦都可以帶住我去窮遊廢墟嘅，其實好啊，係咪啊？係，我亦都可以跟住你去窮遊廢墟。係啦，好啊。咁今日嘅訪問都係到此為止啦。好多謝不義之士阿至尊寶啦。好多謝你至尊寶。係啦，咁我哋會將條片 upload 上 YouTube，跟住然後會喺我窮遊廢墟嘅 Facebook 專頁度 po 埋出嚟啦。係啦，咁好多謝今日至尊寶嘅訪問。多謝晒你。多謝晒佢先。咁我哋完啦，好嗎？好，完啦。好啦，再見啦，各位。歡迎大家收睇窮遊廢墟頻道。記住俾 like、share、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好，再見，拜拜。得啦，咁就跟住睇下先，攞手磨機，你攞齊嘢先。係啦。